早晨啊，各位，咁咧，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個冰島嘅第二日啦。咁啊，大家望下我後面嘅景色，好大風咯，係啦。完成咗咧冰島第一日嘅行程啦，都算非常之順利啦。咁但係咧，估唔到咧，第二日咧咁大盆冷水咧，就朝早咧就抌落嚟啦。冰島嘅天氣報告啦，嚟緊會有一個嘅 snowstorm 啊。我哋其實本身今日嘅行程咧，就係喺呢度睇完黃金圈嘅路線之後咧，就會落去一個叫做經過一個維克鎮啊，環島一定會必經嘅一個鎮，連接去嘅嗰條主路咧係成條封晒嘅。好麻煩啊！好，我哋而家離開。咁啱我哋走緊嘅時候呢，隔離呢架車呢就因為太大嘅積雪呢，而架車喐唔到，最後要幾個人幫手推架車呢，先至可以喐得走。咁啊，本身咧就係去呢個黃金圈，咁我哋咧由於太大風，我哋而家去一個叫間歇泉。咁因為太大風，我哋避咗入去一個遊客嘅 centre 度，咁有啲 souvenir， 而家行下先，因為今日真係大風得好緊要。好大風啊，大佬！間歇泉咧係冰島黃金圈路線嘅重點之一嚟嘅。當日其實我哋期待咧係睇到呢一個畫面嘅，但係咧可能因為唔好彩嘅關係啦，我哋逗留咗30分鐘咧都睇唔到任何噴出嚟嘅熱水柱，最多咧都係有呢啲水咧長期滾住。咁但係點解啲水會咁熱嘅咧？就係因為咧其實佢下面咧係好近岩漿，再加上咧地下面複雜嘅管道系統咧，其實咧係積聚咗好多壓力。而當呢啲壓力釋放嘅時候咧，就形成我哋所講嘅間歇泉啦。大小姐試呢個咩啊？有酒精嘅咖啡。入邊有伏卡同埋呢頭香，哇幾好飲！然後我飲可樂啊，呢個聽聞冰島好好飲嘅可樂。好，我哋嚟試下冰島可樂，咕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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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幾好飲啊真。我覺得佢最大一個分別就係佢真係好多氣咯，咁所以飲落去嘅時候個爽嘅程度會高啲。好，咁咧我哋而家同大家 update 下我哋嘅進度。咁我哋取消咗好多嘢，更改晒啲行程啦。跟住點知原來而家12點啦，佢又開翻條路咯。咁我哋而家即刻要趕行程，我直懟落去維克鎮。我哋事不宜遲 ，Let's go！ 好啦，我哋咧嚟到呢個黃金圈，另一個都必睇噶啦，就係呢個 Gullfoss 嘅呢個瀑布啊。本身我哋今朝睇咧上嚟呢條路都封咗嘅，拍個靚車先。我哋而家嚟到 Gullfoss 嘅瀑布，我哋而家避風啊，而家入咗去呢個 souvenir store， 我哋而家準備出發。Gullfoss， 而家我哋喺邊度？我哋而家呢度，哇！睇住啲冰。哇！好激烈啊！好靚啊呢度！睇個古佛斯瀑布咧，最印象深刻嘅咧，並唔係佢有幾靚，而係呢度啲風咧係大得非常之誇張，感覺咧係隨時真係可以將你吹走嘅。每個遊客喺度行路咧都完全企唔穩啊！不過講翻呢個瀑布咧，的而且確咧係相當震撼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咧揸咗咧差唔多個幾兩個鐘頭嘅時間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咧叫做斯加科爾嘅瀑布。我哋而家係去緊南邊嘅發展嘅，我哋去緊維克鎮嘅中途咧，其實有唔同嘅瀑布可以睇嘅，而我哋就揀咗咧喺呢一個斯加科爾嘅瀑布去到睇，因為佢都比較出名，同埋咧佢係好宏偉嘅，係啦。咁我哋而家離遠已經睇到係好靚嘅，再加上我哋側邊啦，成條路過嚟啦，佢呢邊成個大草原山，再加上個陽光，超級夢幻、超級靚嘅成件事，好療癒嘅成個風景。而家就帶大家睇下究竟係有幾靚。呢個斯加科爾瀑布咧，另一個名咧係彩虹瀑布。如果晴天嚟嘅話咧，出現彩虹嘅機率啊係高達95%嘅。另一個賣點就係咧，佢可以好近距離咁去欣賞。另一個咧高60公尺嘅瀑布啊，真係可以喺我哋嘅面前咧近距離感受佢嘅震撼感。睇完呢個瀑布去我哋下一個景點嘅路上呢，竟然俾我哋見到呢一個圓條彩虹，成個景色係非常之壯觀。而呢個呢，亦都係冰島自駕遊其中一個特色。每次喺冰島揸車呢，我哋都忍唔住呢要讚一句：呢度靚到好似畫咁樣。
我哋今日終於嚟到我哋最後一站，咁就係呢一個嘅維克鎮啊。咁維克鎮咧，呢度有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叫做黑沙灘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咧趁日落之前咧就揸到過嚟啦。咁啊，最尾去到睇一睇。大雨嘅時候咧，佢會一嘢係你意想不到嘅大浪咧，會冚埋嚟咧，好多人被捲咗出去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呢個沙灘咧都有少少嘅危險咧，大家要小心嘅。咁咧，其實你企翻岸邊啦去影相咧，其實已經見到成件事好壯觀啊！再加上而家成個天氣咧，好有一個憂鬱嘅感覺。但係咧，其實基本上就係咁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發去咧今日第2日晚嘅酒店啦。咧，我哋今次呢一個酒店其實係特登揀偏遠咗少少嘅。咁個原因就係咧，方便我哋聽日報嘅 tour 咧係比較近，因為我哋聽日咧報咗個團咧係9點鐘就要到咗集合。咁我哋呢一個酒店比較過去，大約1個鐘頭到嘅車程。咁我哋如果翻到酒店咧，就再俾大家睇下我哋嘅住宿。我哋揸咗差唔多1個鐘頭20分鐘，終於嚟到呢間 Force Hotel 啦。哇！成個感覺好溫馨啊！哇，好安全，好開心，耶！我哋嘅運氣真係未用盡，佢仲要幫我哋 You have been upgraded。經過1日嘅波折，終於可以休息。帶大家睇下呢間 Force Hotel。好啦，咁咧最後咧，我哋都俾大家睇一睇我哋今次住呢間酒店啦。到嚟咧，基本上係佢個廁所會比較上係精緻少少啦，比較上光猛，係啦，但係好乾淨嘅，成件事係好光亮嘅，係空間都幾大嘅。連隊入到嚟呢間方正嘅一個床型啦，咁佢都話都幫我哋 upgrade 咗㗎嘛。咁啊，同埋就咧最好嘅呢樣嘢咧，呢度咧佢一出去咧，如果你見到有極光咧，就可以即刻踏出去睇到。咁啊，我哋暫時第2晚咧都仲未睇到嘅。咁啊，希望今晚我哋有呢個運氣咧，就加成埋。咁啊，今晚睇埋咁啊 perfect 啦。咁聽日一早咧，我哋就要好早去出發我哋嘅行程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而家要早啲休息。早晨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嚟到今日冰島嘅第3日，朝早咧就揸咗個零鐘車咧，就嚟到呢一個嘅冰河湖嘅集合點啊！咁我哋今日就報咗一個咧係藍洞嘅 tour 啊，冬季限定嘅一個節目，做咗半個鐘度，咁我哋就落車去到周圍揈一揈先。各位早晨，咁我哋而家身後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嘅冰河湖啊，咁啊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景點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好多時間啦，咁我哋就再喺度發掘下先。咁我哋呢個藍冰洞團咧係經 Get 咗街，再報呢一個咧 Guide to Iceland 嘅 Travel Agency 去參加嘅。費用嚟講呢，一個人咧係1280蚊。咁咧啱啱我哋就 check in 咗，集合咗啦。咁啊，因為呢度咧其實有個 cafe 可以買嘢啦，咁啊好多人喺度係影相啦，因為而家大家超多團喺度集合啦。披薩同埋呢個朱古力，俾完錢係自己攞。我哋仲有15分鐘食少少嘢暖個胃先。而家上咗車，依家啲好大嗰啲越野車，咁就好似都要坐一段時間。好啦，我哋呢一個 tour 咧，唔係淨係話齋去呢一個藍洞嘅，因為咧其實個導遊都係本地人啦。我哋中途咧喺去嗰啲冰洞嘅時候咧，其實會停好多唔同點啦。原因就係因為琴日取消咗，咁好多人，所以有一個 buffer time 俾我哋咧，唔使話去到嘅時候咁多人嘅同時，又可以影下唔同嘅相。咁依家我哋就見到一個好靚嘅湖，個雪山個景係 stunning。咁啊，大家全部好多人唔同團喺度影相啊咁。好，而家咧上翻車，我哋繼續去下一個景點。而家要擺個鞋釘。行前咧已經見到啲 glaciers 喺嗰邊，應該會行過去，然後就揾啲藍洞出嚟。
喂，我哋踩上個冰度啦！哇！ Thank you。食冰啊！呢個係1000年嘅雪啊！佢呢度咧行嘅冰係每一步都要好 solid， 要踩得好實咁。如果唔係咧，會好易跣。嚟到呢個藍冰洞嘅門口咧，已經見到好多其他唔同團排緊隊啊！咁排隊嘅時候有咩做呢？旁邊有一啲好少嘅冰洞咧，可以俾你影下相啦，去探索下咁樣嘅。我哋而家身處喺呢個藍洞，因為佢係有好多嘅一層層冰、一層層水，跟住就有好多火山灰，形成一個藍色咁樣晶瑩剔透嘅景況。咁點解啲冰會咁藍嘅呢？其實源自於呢一啲冰層咧長期受呢個高壓嘅壓縮，當佢哋吸收光線之後咧，就會散發一種藍色嘅光，呈現到呢一種咧咁清澈嘅藍。而呢啲冰洞咧每年嘅形狀啦、大小、位置都唔同嘅，都係需要咧當地一啲專業嘅人士啦，或者係啲旅行團嘅人咧去發掘，再開放俾遊客去參觀。哇！大家睇到呢度係超長，成個洞底度入唔到啦，但係個藍色係好晶瑩。我哋就翻咗嚟個集合點咧，咁佢啲店啊、啲小食店全部開晒，咁我聞到好香咧，就係一個賣 burger 羊肉嘅漢堡包。因為我哋好肚餓，而家1點幾。咩？一咬落去啦，都唔係好多料，都羊肉薄薄地，即係好香嘅羊味，然後佢有少少 cream cheese 嘅喎。呢個係咪鑽石啊？好靚喎，好晶瑩剔透喎啲冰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而家啱啱就個 tour 完咗，食完嘢啦。咁我哋過埋嚟對面呢度咧，都係一個非常之出名嘅一個景點啊。咁就係呢個嘅鑽石沙灘啊。咁啊，顧名思義啦，就因為好多唔同嘅冰塊咧都衝咗上岸，咁所以變相成個奇景就係好似好多鑽石好靚咁樣啦，都係一個影相打卡位啦。咁我哋個 tour 咧都係3個鐘嘅時間啦。然後我哋好好彩啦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導遊咧係非常熱情、非常 nice 啦，即係所有嘢都好幫得手，同埋佢介紹可能啲冰川點樣形成啊。以前其實係因為全球暖化嘅問題啦，其實好多嘅地方都仲係冰，但係而家都已經融晒。咁佢都講得好清楚，都令到我哋了解多咗關於成個冰島嘅天然氣候啊。成個藍冰洞咧，老實講嘅冇我想象中嗰種藍咧咁藍，但係我覺得係幾得意幾好玩嘅。大家如果記得喺冬天嚟冰島咧，一定要報呢一個 tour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就嚟到今日第3晚嘅酒店啦。咁我哋前1、2晚咧，嗰兩間酒店我覺得都冇乜特別好去介紹啦。咁但係呢一間咧都幾唔錯，所以都想帶大家去睇一睇呢個 room tour 嘅。呢一度咧係近呢個叫做 Hof 呢一個霍芬個嘅城鎮嘅酒店咧係叫做 Milk Factory 啦。我哋3點 check in 咧完全冇人嘅，成個環境佢哋呢一度咧係勁超啦。咁我帶大家睇一睇間房先。入到嚟咧超級充足嘅一個衣帽間同埋一個擺放行李空間嘅地方。咁右邊咧就係一個廁所啦。個廁所就咁都係企缸啦，亦都有暖爐喺入面嘅。其實呢間房係有2層嘅，個樓梯上去咧，其實就係另一張床，一個超高樓底嘅玻璃。如果夜晚我哋有極光嘅話咧，基本上我哋一開眼望下個窗咧，就睇到有霧，然後我哋就可以即刻衝出去，好陽光、好開明嘅成件事。咁啊，我覺得呢間房係好精緻嘅。暫時我哋呢3日喺冰島嚟講，即係叫做最靚嘅一間酒店。轉頭都會去呢個城鎮出面咧玩下發掘。咁我哋再大家睇 ，Go！我哋而家嚟到呢一個霍芬嘅呢個城鎮，喺呢度係好舒服嘅呢一個小鎮。我哋而家位處咧碼頭位置咧，好平靜啦。轉個頭望嗰邊啦，已經係一個好靚嘅雪山咯。但係呢間好似咧聽聞係唔錯嘅餐廳，叫咩 Parkos 嘅一間餐廳。咁我哋而家就去食嘢先。
坐低咗，成間餐廳勁有 feel 啦，好靚嘅一間小木屋咁樣啦。我哋嗌咗呢，特登試一個馬肉啊，同埋仲有吞拿魚扒。咁我而家等嘢食嚟。吞拿魚，哇！切開咗已經。試試呢個吞拿魚扒。個吞拿魚味係幾新鮮啦，烤佢又唔會話烤到好熟咧入面，佢個調味都啱啱好，唔會話太鹹或者冇味咁樣，幾好食咯。咁但係你話係咪去到好驚豔咧？咁當然唔係啦。然後咧，我哋依家個試嘅咧馬肉啊，我哋嚟冰島咁多日咧，成日見到啲馬喺草原度，佢呢一上台其實係幾香嘅。哇！咁舒服，但係好似牛喎個馬肉，你唔講係馬肉我都唔知喎。首先佢幾好食啦，同埋佢好似食緊一個牛柳，但係一嚿韌啲嘅牛柳咯。佢又冇話一種有特別另一種味道咁樣啦，即係好似食緊一個牛。大家如果有機會可以試，因為同你食牛冇分別咯。咁呢間就 OK 啦。咁我哋唔講咁多，食嘢先。拜拜。可愛嘅冰島貓貓。今條片嚟到呢度啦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個冰島 vlog 嘅話咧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條片咧。有咩想同我咧，記得 comment 話知。有興趣嘅話，follow 埋 IG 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係咪先？拜拜。